喂喂，各位打工仔揸車嘅老友記，聽朝早唞啖氣先，估你唔到啦，政府又嚟料啦！今次唔係派錢，係派條水渠。你冇聽錯，係水渠。有個苦主阿婆屋企俾人霸咗甩地，話要起條咩嘢防洪渠，話防洪喎，聽落好似好偉大咁保護市民財產，但係咪一定要霸人屋企先得㗎？真係諗唔明。話說呢條渠呢，好似條傳蛇咁，穿過阿婆屋企同隔離鄰舍之間，阿婆就驚到震，話條渠會整冧佢間屋。嗱，你話呢啲係咩嘢道理？起條渠搞到人哋瞓唔安樂，食唔落飯，咁都得？我哋唔係工程師，唔識咩嘢力學原理，但係用常識諗下都知，咁大條渠喺你地基隔離，點都會有啲影響㗎嘛？唔通真係好似電影咁，阿婆間屋變形金剛，識得避開條渠？嗱，數據顯示99%嘅市民都希望可以安居樂業，但係睇嚟呢個希望喺阿婆身上就變成咗1%嘅悲劇。嗱，唔好以為我誇張，到時真係出咗事，後悔都冇用㗎。講到尾，呢件事嘅影響就係提醒我哋，下次買樓嘅時候，記得睇清楚地圖，避開啲規劃中嘅水渠。唔係嘅話，分分鐘瞓醒覺，屋企變咗水塘。講笑啫，不過真係要小心啲。好啦，聽日見。喂喂，各位街坊，你哋聽朝早安啊！嗱，今日單嘢真係拍彩，以色列嗰邊又嚟料啦，又話要喺加沙南部搞啲激烈行動，哇！聽落好似拍緊荷里活大片咁，唔知會唔會有埋爆炸特效同埋英雄救美呢？佢哋仲話想用一半人質換個延長停火協議，哇！一半唔係當人質係街市啲豬肉咁講價啊嘛？老闆切半斤人質，唔該，真係聽到都覺得離譜。嗱，講到數據，班友仔嘅算術就真係，我懷疑佢哋係咪用雞蛋嚟計數嘅？你諗下，一半人質換停火協議，咁另外一半呢，咪即係要繼續捱世界咯？呢個數學邏輯，我真係諗爆頭都諗唔明。依家班巴勒斯坦嘅老友記就講啦，又要走佬。嗱，話時話，佢哋走嘅路都應該長過我哋返工條路永，真係諗起都覺得慘慘豬。咁件事會點影響我哋呢？嗱，我估計油價可能會升少少，到時大家揸車就要慳住啲油啦，或者不如考慮下踩單車返工，既環保又可以 keep fit，一舉兩得。不過記得戴頭盔啊，費事俾啲飛來橫禍著親。喂，各位揸車嘅朋友仔，同埋喺地鐵逼到表晒嘅打工仔，朝早好，今日又有花生食啦！嗱，聽講有個乜乜島鬼咁遠，啲島民想買包紙巾都要揸個鐘頭車去美國佬嗰邊，咁又點啊？你估佢哋好想咩？咪又係俾個貿易戰夾喺中間，慘過做夾心餅。話說加拿大佬為咗報復美國佬，咪加咗關稅咯。咁班可憐嘅島民咪仆街聽，買乜嘢返屋企都要俾多一筆，真係攞苦嚟辛。你話陰唔陰公？喂，咁你話政府做乜唔幫下手？唉，唔好提啦，講起就一套戲。數字顯示呢班島民嘅投票率可能仲低過你撳電話嘅頻率，即係話你唔出聲，人哋點知你痛啊？好啦，講完呢單濕舊嘢，希望大家今日唔好咁灰，記住無論幾咁慘，都要笑住面對，始終笑一笑，世界更美妙。定係糟糕就真係見仁見智啦。總之小心揸車，聽日再見，拜拜。喂，各位聽眾，你哋估下我啱啱聽到啲乜嘢驚喜？多倫多市議會班大佬啊，竟然諗住催谷條加電拿高速公路嘅維修進度，哇！真係唔講都唔知佢哋咁有效率。講到條加電拿，簡直係多倫多嘅一條血脈，不過係條塞滿血級嘅血脈，成日話要整，整咗幾廿年都仲喺度半身不遂。而家班議員仲要提速，唔通想班工人叔叔變做閃電俠？聽講下個禮拜一就開始整5條橋，5條橋啊！你哋數下，1、2、3、4、5，哇，好多喎！不過我估最後都係整完1條又壞2條，呢啲咪就係傳說中嘅陝西一絲式維修咯。市府話7月會出報告，7月先嚟搞震，咁咪即係話今年夏天大家又可以免費享受加電拿嘅停車場體驗，塞車塞到你懷疑人生，塞到你開始思考宇宙嘅終極奧秘。不過都好嘅，起碼可以趁塞車嘅時候聽下我把靚聲，醒神。講開又講，塞車塞得耐，不如集齊100個塞車體驗，換個免費嘅加電拿通行證，點睇？好啦，今日就講到呢度，聽日同一時間再同大家講啲更爆嘅嘢，拜。
喂喂喂，各位揸車嘅搭車嘅，仲喺度瞓緊嘅，喂，醒醒定定啦！話說有隻鵝，隻乜嘢鵝？加拿大鵝，聽講佢條 pat 中咗箭，頂硬上足足7個月先有人救佢走，真係慘過梁山伯。你話支箭喺 pat 插咗7個月，都仲可以生勾勾，簡直係鵝界嘅鐵人。醫翻好之後，放佢翻大自然，唔知佢會唔會見人就問：喂，你支箭邊度買㗎？咁空用嗱？根據非官方統計，一隻普通鵝一生之中大概會俾人望100幾十次，但係俾箭射中 pat 嘅機會，可能得0.0001咁少。即係話呢隻鵝中咗6合彩頭獎咁巴閉啊！不過講真，動物受傷始終唔係好事。希望各位揸車嘅大佬、放箭嘅高手手下留情，俾多啲愛心，少啲箭靶。如果唔係，第時啲鵝學精咗，可能見到你哋就掉頭走，仲會喺度誇誇蝦咁笑你哋傻仔，仲諗住射我。我早就練咗鐵 pat 啦。好啦，講到呢度，各位聽眾早唞。講下香港新聞先，喂，各位街坊早晨，嗱，又嚟料啦，戲院執笠，聽到都覺得肉赤啊！你估下邊間？咪就係嗰間喺黃埔志立咗16年嘅家伙咯。唔好話我馬後炮，乜嘢租約期滿啫，擺明就係頂唔順嘛！哇，16年啊，夠我由細睇到大，由拍拖睇到拖埋仔女睇戲啦，而家話執就執。真係稀死到想唱翻首《上海灘》。不過呢，佢哋都算有良心，臨走前仲搞咩嘢經典回顧場。嗱，嫁個有錢人 ，2 風雲雄霸天下，仲有金枝玉葉2。喂，大佬，你估我哋開時光機咩？唔通睇完就真係可以嫁個有錢人，劈友劈到遍佈驚雲咩？諗多咗啦。不過講真，戲院生意難做，都唔係第一日嘅事。你諗下，而家啲人個個揸住部手機喺屋企舒舒服服咁煲劇，邊個仲得閒走入戲院對住個 mon 瞓覺？咪傻啦！聽講舊年戲院入場人次跌咗成30%。你話幾咁誇張？仲慘過香港樓價，又少咗個蒲點。以後想靜雞喺戲院度撐台腳，偷偷地補下手仔都冇咁方便啦。嗱，講笑啫。不過黃埔街坊趁佢仲未執，快啲去回味下啦。唔係第日想睇都冇得睇啦。記住4月9號最後機會，唔好話我冇提醒你哋啊！以下係多倫多天氣，喂，聽講今日天氣古古怪怪，一時話落雨，一時又話出太陽，變面快過我哋啲老闆。仲有啊，話今日氣温會跌到3度咁低，凍過食冰棍咁嘅天氣。你話係咪玩嘢啊？嗱，話說陣間吹西北風，時速50公里，即係話唔單止吹走你嘅頭髮，仲吹走你嘅人工添。唔好唔記得戴帽，唔係凍親，醫藥費貴過你買金。總之今日出門口，小心再小心，唔好俾個天玩死啊！聽日見。